咗希希晴晴嘅生日會啦。你知唔知啊？個傻女話下個月生日佢又要開一個啊。咁都好喎，老婆。咁生日同聖誕嘅 party 咪可以一齊搞咯。好啦，咁不如我而家講完兩張，你再講啦。阿哥，你嚟得啱啦！我決定俾一個送聖誕入伙禮物嘅機會你。智能電話 O 唔 OK 啊？乜你咁㗎？你都唔留意人哋需要啲咩？我而家屋企淨係爭部高清電視機咋。呢個機會可唔可以讓俾其他人？唔得。好啦好啦，驚係你咋？邊部啊？阿哥你真係太好啦！喂，走老婆。頭先媽咪打電話嚟，話佢已經坐緊穿梭巴士嚟緊啦。我咧就好想同你大嫂去拍下拖，不如陣間你陪媽咪行一陣咧。得啦，包喺我身上。咁陣間見啦，拜。拜。睇成點啊？新屋入伙啊，要買定啲日用品㗎。如果唔係啊，用起上嚟咧就拿手唔成勢嘅。知道，所以我咪約埋阿媽，你幫我睇下咯。啊，平時咧食多啲水果咧就身體健康啲，要識得照顧自己咁先至啱。得㗎啦，媽。香港咁方便，我真係可以照顧好自己啊！你唔好成日都咁擔心我啦。得啦，知道你咧大個女啦。我覺得阿媽好似估到我哋裝修間房俾佢啫。係啊，咁我哋要小心行事先得啦。如果唔係，咪冇咗個驚喜咯。希希晴晴啊，等嫲嫲送聖誕禮物俾你哋啊，你哋自己去揀。多謝嫲嫲，多謝靚姑姐。慢慢啊，小心啲啊，自己揀啦。老公啊，食完飯不如我哋去行下咯。梗係好啦，難得今日唔使湊兩個細路。老公啊，呢四隻天鵝咧，好似喺度跳緊舞咁，似唔似我哋一家人啊？大呢兩隻咧就係我同你，細嗰兩隻就係希希同晴晴。啊，喂，你睇下天鵝心口嗰個大鑽石咧，襯晒你夠靚。你記唔記得你講過咧？天鵝係忠貞愛情嘅守護者啊！點止啊？天鵝仲係以家庭為主，所有活動都以家庭為中心嘅。所以我咪揀得啱咯。老婆，呢個咁靚，我哋影張相啦。好啊。